好，歡迎收睇馬來西亞咗。今日我會進行一個街訪，就係問下香港人對於馬來西亞係有幾熟悉嘅。先生，做一個街訪啊，好快㗎咋，好快㗎咋。你識唔識？有冇去過馬來西亞？你咁落後地方係咪好去啊？唔係啊，你覺得馬來西亞係點嘅咧？穆斯林國家個個包頭冇豬肉食，唔去啦。喂，阿姐，我趕住翻工啊！好快㗎咋，喂，好快。阿姐。阿歐文啊，我哋喺馬來西亞住咗咁耐咧，就覺得幾中意呢個地方，覺得呢度幾好住啦。但係咧，原來有好多外國人咧唔係咁諗嘅喎。係啊，因為有好多外國人咧都未踏足過馬來西亞，所以對呢度咧會有啲誤解嘅。係啦，所以今日咧，我哋就同大家分析下外國人對馬來西亞嘅8大誤解。嗱，第一點咧，梗係要講下落後啦。係啦，真係好多人都覺得係落後㗎，尤其是我之前睇過一個報道，係一個外國人就第一次嚟馬來西亞嘅，咁佢由頭到尾都覺得呢一度係超級落嘅地方，但係佢嚟可能做嘢咁樣啦，佢以為啲人咧係住喺船上面。跟住個 IG 好紅係咪？係啊，係啦，報埋新聞嘅。係啦，報埋新聞。結果咧，佢就有講翻啦。原來我自己都係一個錯覺嚟嘅，即係其實馬來西亞係一啲都唔落後嘅。咁啲人唔係住喺樹上邊嘅。唔係淨係佢嘅，我有個朋友咧喺香港過嚟有一次，第一次嚟啦。咁我就揸車帶佢去 Bukit Bintang，一經過 Bukit Bintang，佢話：哇！我做咩啊？佢話呢度咁樣㗎？好似 landmark 係嘛？你呢度有咁靚嘅商場㗎？我話你唔係諗住呢度點啊？佢話：我諗住呢度係嗰啲一兩層嗰啲茅屋啊，啲好落後嗰啲喎。一個字，絕！佢哋覺得呢度咧係冇摩天大廈，冇靚商場，淨係得雙子塔嘅啫。除咗雙子塔之外，因為雙子塔實在太出名啦嘛。係啊，所以咧即係好多人咧真係對馬來西亞真係有啲好奇怪嘅睇法嘅。我哋全亞洲最高嗰棟大樓都就嚟有啦，仲落後。係啦，咁所以話其實都係喺呢過去10年發生㗎。係，即係轉變都幾大。有個 TRX 啊，冇錯。即係地標多咗2個 TRX，多咗呢個 Merdeka 118啦。呢個 Merdeka 118唔嘢少喎，679米喎嚇。係啊。不過好屈機嘅嚇，點解咧？嗰支嘢。因為佢嗰啲避雷針咧嚇，嗰啲避雷針咧都已經係160米長㗎。1/4個塔啦 ，OK。咁但係你唔好理我啊，佢都係即係全亞洲除咗杜拜之外咧，佢係第一高嘅，係高過上海嘅 Shanghai Tower， 高過東京嘅嗰個嘅。第二個誤解咧就係宗教方面嘅誤解啦。其實好多人以為馬來西亞係一個嘅穆斯林國家，其實咧唔係嘅，佢哋以為個個都包頭嘅。亦都唔係嘅 ，OK？其實馬來西亞係一個叫世俗國，世俗國嘅意思咧，即係話佢接受多元文化、多元種族、多元宗教嘅。冇錯。咁其實呢度咧，除咗最大嘅人口馬來人之外咧，其實就第二大有華人啦，有印度人啦，同埋其實仲有土著添㗎。冇錯啦。而呢度本地嘅穆斯林咧，其實咧都係唔算偏激㗎，都比較開明㗎。所以而家年輕一代嘅穆斯林咧，佢哋未必個個都包頭㗎。同埋咧，其實咧好多人咧誤解咧，就係成日咧都將馬來西亞叫做馬拉。係啊。其實馬來西亞唔係叫馬拉嘅，不過咧有好多嘅第二啲嘅節目咧，佢就將呢度叫馬拉，咁就好多人就跟咗叫馬拉。其實正式嚟講，呢度叫馬來西亞或者叫大馬，係啦。講人咯喎，人咧有好多人話，馬拉人，我識個馬拉朋友，係嘛？其實咧馬拉人咧喺本地嚟講咧，我哋就係馬來人，係就通常叫馬拉 Malay 嘛。咁其實華人咧就係馬來西亞華人或者大馬華人，係嘛？咁所以咧你話你叫佢做馬拉人，佢就會覺得你將佢定義咗為馬來人，係另外一個種族嚟嘅。係啦，咁所以大家咧以後嚟馬來西亞咧，見到啲唐人啊華人咧，就叫翻佢大馬華人或者華人唐人都得嘅。講到宗教，你哋啲男人最中意啦，可以娶4個老婆。齊人之福咧，唔係個個都中意嘅。你知唔知馬來人就算娶4個老婆，都要大婆批准先得嘅？第3個誤解咧，就係對語言嘅誤解啦。原來咧好多外國人都會覺得咧，馬來西亞人淨係識講馬來語嘅啫。其實馬來文咧只係馬來人講嘅語言，但喺馬來西亞咧仲有多元種族，
有華人、有印度人，所以咧其實有好多嘅語言嘅，再加埋佢哋啲地方嘅方言，福建話、潮州話、客家話等等，其實有好多嘅。其實馬來人好得意嘅，同埋馬來西亞嘅華人就更加得意嘅。佢哋講嘢咧係可以咧一句嘢裏邊咧係叫侵侵，有馬來文啦，有華語啦，同埋咧係有印度文都有嘅。會國語、英文、華語、福建、廣東。國語、英文、華語、福建話、廣東話。English, Malay, Tamil。仲有啊，點解香港人咁容易融入呢個地方呢？其實呢一度啊，係除咗廣東省同埋香港以外，最多人講廣東話嘅地方嚟㗎。最衰嘅 TVB 啦，求壞晒。嗱，第4個誤解咧就係好多人覺得咧馬來西亞嘅教育係不行嘅。咁就錯啦。其實馬來西亞咧都有好多好知名嘅學校㗎。咁呢度都同香港嘅體制都差唔多啦，有政府學校啦，有私校啦，有政府津貼啦，同埋有國際學校嘅。係啦。咁其實咧有好多學校咧喺世界咧排名都係唔錯嘅嚇。咁其實喺最近咧有一個新聞咧，又話有7個嘅馬來西亞學生咧係攞到呢個 Cambridge 嘅 Outstanding Learner Award，即係呢個係一個傑出嘅一個獎項啦。咁係其實係頒俾世界 top 嘅學生，頂尖嘅。咁即係話其實馬來西亞出品嘅學生咧，必屬佳品。又唔係嘅嚇。咁即係當然好多國家都好勁嘅。係啦。即係話馬來西亞唔係咁差，唔係你哋諗到佢哋即係教育好低係可以去到 top 嗰個位嘅。係。嘅程度都好高啊。係啦。咁其實呢度咧亦都有好多嘅大學啦，係同外國係聯辦嘅。係。即係同譬如特別呢度係多係英國同埋澳洲嘅知名大學同埋聯辦喺馬來西亞開分校。冇錯啦。仲有你知唔知咧？馬來西亞咧其實係一個有名嘅人才輸出國嚟㗎。去晒外國啲人，咁咧人才啊！即係其實佢係搶手貨嚟嘅。冇錯。咁嗱，特別立得多係新加坡立得多啦，因為近啊，係方便啦。咁同埋人工又高啲嘛。同埋啲人都覺得即係去新加坡近屋企嘛。咁所以其實呢度嘅人才都係幾搶手嘅。天氣不似預期，冇錯啦，就係講緊第5個 point，就係天氣啦。啲人成日話馬來西亞好熱、好熱、好熱，其實並唔係嘅。其實咧，泰國、新加坡咧分分鐘都係熱過馬來西亞嘅，特別係 KL，因為 KL 係屬於內陸地區咧，佢唔潮濕，佢比較乾爽啲嘅。咁其實泰國、新加坡咧，佢哋係沿海咧，佢哋會濕咯，你會流汗咯，熱啲咯。係啊，同埋你啲遊客咧，梗係覺得熱啦，都冇車揸。中午12點仲企喺個太陽下邊喺度等緊車。係咯，我哋一出去就揸車啦。係啊，我哋跳上車就一出門口跳上車嚇，一落車就跳入屋咁樣。我仲有另外一樣嘢就係，因為佢哋成日都會落雨，灑一灑啲水，咁你係灑咁啲熱氣咯，咁咪涼啲咯。同埋中意係下晝落雨。係啊。所以咧，佢下晝落雨咧，去咗熱氣之後咧，夜晚咧反而有啲涼風添。第6個誤解就係好多人都以為馬來西亞係冇豬肉食嘅，以為係淨係得馬來餐、印度餐，全部係用手食嘅喎。咁你就錯啦！呢度點會冇豬賣咧？仲好食過香港添啊！我覺得。因為其實呢度咧係佢有好多豬場嘅，就養豬嘅。咁所以咧啲豬咧其實嗰啲 quality 係 OK 嘅，係唔錯嘅，呢啲幾好食嘅。冇錯啦，仲有呢度乜嘢菜都有得食㗎。嗱，有越南菜啦、印度菜啦、法國菜啦、廣東菜啦。仲有好貴嘅奧馬卡西都有，2000蚊嘅奧馬卡西都有啊！仲有平到2蚊嘅經濟米粉都有得食嘅。你食過未啊？仲有近期最 hit 嘅 Gordon Ramsay 都係喺呢度開㗎，話俾你聽。你話時話你話 book 台，你都到而家都未 book 到喎。我想 book 又 book 唔到。因為要排幾個月，要 book 幾個月先 book 到啊！真係。我唔知啊，我等你啊，快啲啊！第7個誤解就係排華啦，我哋啲 comment 成日都睇到㗎，哇，好多人排華㗎呢度馬來西亞，即係好似話唔好出街好驚啊咁。其實我覺得我覺得話排華咧係有少少無知嘅，因為咧呢啲係咸豐年前嘅事，仲要咧當年其實唔可以話叫排華，佢叫種族衝突。咁其實嗰陣時係1969年
50幾年前嘅事，個513事件咧係50幾年前嘅事啊。咸豐年。當時其實係巫統同埋呢個反對黨，因為巫統輸咗個馬鼻，咁佢要贏翻，因為反對黨多華人啊嘛，咁佢咪用話華人攞嗰啲仇富嘅 concept 去煽動啲人去排華咯。咁所以其實佢係想攞翻嗰啲票啫。咁其實佢當時當然啦，都係有部分人犧牲咗啦。咁但係其實佢攞翻啲票之後咧，巫統又執翻正咗之後咧，佢又佢係做一啲嘅即係譬如啲政府嘅嘢咧，係即係有少少係對馬來人係有優勢㗎啦，有着數㗎咯。咁其實所以即係其實排華冇，我哋同嗰啲三大民族我哋嗰啲同嗰啲印度人啊、馬來人都唔知幾 friend 啊 ，OK， 幾多朋友啊，係嘛？即係所以唔使擔心㗎，其實真係冇啲咁嘅事嘅。係多餘啊！係喎，同埋咧，啲人成日覺得咧，啲唐人咧，只會喺唐人街見到嘅啫，但係其實都唔係。即係而家其實喺唐人街咧係好少唐人，而家係全部係嗰啲係外勞嚟嘅，喺度賣嗰啲假嘢啊！係啊，最多外勞就喺唐人街。不過係即係都係會有某啲地區，譬如招拉啊、甲洞啊嗰啲係特別多華人嘅。係啦，即係可能檳城啊、怡保啊都會多華人。但係其實都唔係清一色嘅，即係其實好多區咧都係你隔離鄰舍，全部有啲係馬拉人，有啲係印度人，咩人都有嘅。咁所以其實係好融洽嘅。我哋唔會話分咗一個區係呢個區淨係課唐人嘅，只不過可能特別多啫。係啦。第八個誤解就係咧治安啦。有好多人咧覺得馬來西亞治安係好差㗎，係唔係咧？其實真係唔係嘅，每個國家都有呢啲治安問題，少少即係搶嘢啊、打劫啊，其實都係好普通。咁你話係咪好多？都唔係好多啫。其實又唔係好多嘅，即係不過有啲人話係，譬如你孭個手袋喺呢邊可能會容易啲俾人搶啊，都係。但係可能你擺個電話喺台面，係唔係真係咁多發生咧？我唔覺得係咁多發生啦。其實即係有，但係好少喎。係啦，即係其實我嚟咗咁多年，我自己親眼係未見過嘅。咁我有朋友有啦，有試過，但係真係。其實如果你話講呢啲嘢咧，你美國仲差啦。你美國你試下，即係成日都俾人搶嘢，俾人打玻璃啊啲車，槍添啊，咩都有㗎啦。驚啊！其實馬來西亞嘅治安唔係咁差啦。最緊要嗰句啦，如果當你遇到啲問題，有人幫到你唔得咯。好，今集嘅內容到此為止，下集見。家陣老粒，攞晒錢出嚟。救命！